家好，我是 Bebe。 我们今天就讲一个你们很多人都问过我的一个问题，就是 FIRE 族究竟我们租楼好还是买楼好呢？又或者是如果我们要买楼的话，几时买，什么 timing 去买才是为之最好的一个选择呢？咁要解答呢个问题呢，其实首先呢我哋要明白几个概念先嘅，就唔係话即刻就係话哦咁你租啦，又或者咁你买啦。咁首先我哋就係要明白乜嘢叫做资产，乜嘢叫做负债，同埋乜嘢叫做现金流。咁我哋今日呢一集就会讲一讲啦。事不宜迟，我哋即刻开始啦。咁首先咧，好多人都有一个疑问啦，就系佢唔知咧，究竟买楼呢层楼其实系当系一个资产定还是一个负债咧？呢个问题咧，我谂好多人咧都未必知道个答案啦。而个答案咧就系你嘅楼可以同时系一个资产，亦都可以咧系一个负债嚟噶。如果大家记得咧，我之前讲《富爸爸穷爸爸》嘅呢本书入边咧，佢提到一个资产负债原则嘅一个概念咧，就系话资产乜嘢为之资产咧，就系可以将啲钱摆入去你个口袋入边嘅嘢咧，就为之资产啦。即系换句话说咧，如果一样嘢可以为你带嚟一啲现金流，带嚟一啲收入嘅话咧，咁呢样嘢就叫做一个资产啦。相反啦，负债咧就系如果有一样嘢佢只会将你嘅钱咧从你个口袋度攞走嘅嘢咧，咁呢个就是一个负债咯。例如是买 iPhone 啦，买一啲消费品啦，咁呢啲嘢咧系唔会为你带嚟现金流，相反啊，只会系从你个口袋入边咧攞走你嗰啲钱，咁呢个就为之系负债啦。咁听到呢度咧，好多人都会觉得啊，对楼嘅定义咧就系、是。喂，咁你买完层楼，层楼系我噶嘛？咁如果迟啲升值，咁我卖翻出去可以卖得更加高嘅价钱，咁应该买楼都算系一个资产嚟噶嘛？系咪？咁如果喺呢个角度去分析嘅话，咁点解买楼系一个负债，唔系一个资产啊？即系好多人都唔明咁样。咁首先咧，我哋就要再深入啲去解释第一个观念啦，就系啱啱提到资产咧，就系可以将啲钱摆入自己口袋嘅嘢，而负债咧就系一啲会由你个口袋入边攞钱嘅一啲嘢。咁根据呢两个定义咧，咁所以资产例如系啲乜嘢咧？例如系你买一啲嘅收息股啦，咁嗰一扎嘅股票可以为你带嚟一啲股息嘅现金流，咁呢个就系你嘅资产咯。又或者你摆喺银行做定期，咁佢呢笔钱为你带嚟一啲利息啦。虽然唔多啦，咁而家多啲啦，为你带嚟呢啲嘅利息，咁呢啲嘅利息咧，亦都系为你带嚟持续嘅现金流啦，咁都系你嘅资产啦。又或者系咧，甚至你自己嘅身体啊，都系一个资产，因为你嘅身体可以透过劳力去帮你赚取更多嘅收入，咁所以啦，你嘅身体都算系属于你自己嘅资产啦。咁所以咧，点解成日都话要有一个健康嘅身体？冇健康嘅身体咧，就算你有几多钱啊，都冇用啊。我哋嘅身体就系我哋咧最重要嘅资产啦。咁换句话说啦，只要我哋持续咁样增加我哋嘅资产嘅数量，咁多啲嘅资产咧，自然就可以帮我哋创造更多嘅更大嘅现金流啦。而从而咧去透过钱滚钱啦，又或者复利嘅效应啦，咁我哋自然咧就会变得更加有钱啦。听落好似好理想化咁样啦，系咪？但系现实系点样样咧？其实现实就系咧，大多数人嘅钱，佢以为自己系买咗啲资产，但系其实咧佢只不过系花咗喺一啲支出同埋一啲负债度噶。而呢个现象咧喺中产嘅阶层咧系更加明显噶。咁你就想象一下啦，有钱人。其实有钱人咧，佢哋知道好清楚知道乜嘢叫做资产，咁所以咧佢哋咧就不断咁样去累积真正嘅资产啦。相反啦，穷人，因为咧佢哋咧冇多余嘅钱啦，咁所以咧佢哋咧通常就只有一啲基本嘅支出，就没有资产噶啦。咁但系咧喺中间嘅中产阶层咧，通常佢哋就会买咗一啲咧以为系资产嘅负债，例如系买车啦、买楼啦。
呢啲嘢咧看似啊，好似令到你咧有一个实体嘅资产，但系个问题就系咧，其实呢啲嘢佢哋系唔可以增加你口袋入边嘅钱啊。相反啦，你买咗车之后，你个油钱啦、停车场嘅钱啦、保养啊、维修嘅费用咧，等等等等，全部都系会喺你个口袋入边攞钱嘅一啲嘢嚟噶。咁所以啦，买车绝对唔系一个资产，而系一个负债嚟噶。咁可能你会话，喂，咁系咪佢系一个负债？我哋作为花儿族就唔可以买咧？咁当然唔系咁嘅意思啦。因为道理系死嘅，人系生嘅。咁当然我哋都要视乎翻我哋自己嘅生活需要啦。咁但系咧概念上我哋要清晰，我哋唔可以错啦。就正如啤啤我知道买车系一个负债。咁但係啤啤我自己都有车，就係我现实生活上我衡量过，我係真係有呢个需要，而我有呢个需要嘅时候，咁我都会去做呢样嘢。但係概念上呢，我係唔会搞错嘅，就係我知道买车係一个负债嚟㗎。而当你清楚咗呢个 concept， 你再去做决定嘅话呢，咁至少啊，你係好清楚知道自己买緊嘅係啲乜嘢先啦。咁买楼呢亦都係同样啦，如果你买楼係用嚟自住而唔係用嚟投资嘅话呢，咁亦即係话呢层楼只会係一个负债。咁但係当然啦，你会话，喂啤啤，咁我都要有层楼住㗎嘛。咁当然係啦，你讲得冇错，你要有层楼住嘅。咁所以个问题就係、是、你咪要揀你租定係买囉。咁但係而家概念上我就话俾你听，如果你层楼系自住嘅，并唔能够呢为你带嚟呢个现金流嘅收入嘅话呢，咁你呢层楼就系一个负债嚟㗎啦。咁而呢个概念呢亦都带到去第二个观念啊，就係、是、其实任何嘢呢佢都可以系一个资产，亦都可以呢系一个负债㗎。咁就例如用返啱啱讲嘅买车买楼为例啊。咁如果你架车买返嚟，你是经营一门生意，你是可能经营一门租车的生意，你租给人的，那你变了你的车，你的车队不是一个资产咯，是不是？所以呢所有东西不是说一个 black and white， 总之车就是一个负债，不是这样的。我们永远都要去回最一开头的观念，就是究竟这件事是为你带来收入，定还是是只会从你的口袋里拿走的钱。咁所以啦，同一个道理就係、是、如果你层楼係投资嘅，你买完之后呢层楼係会为你带嚟持续嘅租金嘅收入嘅，咁呢层楼咪一个资产囉。又或者係呢，喺我面前而家我用緊嘅一部电脑，如果我用呢部电脑去工作为我带嚟收入嘅话呢，咁呢部电脑咪係一个资产囉。相反啦，如果我用呢部电脑淨係爱嚟睇 Netflix 嘅，咁呢部电脑咪係一个支出，咪一个负债囉。同样啦，如果我买部 iPhone， 我是 KOL， 如果我用嚟拍片嘅，咁我呢部呢可以拍到咁高像素嘅片嘅电话，咁係我嘅一个资产囉。相反啦，如果你淨係用嚟呢自用啊，淨係同朋友倾偈啊，自己影相啊，而唔能够为你带嚟收入嘅，咁呢部 iPhone 就係一个负债囉。又或者是有些人买 Rolex 啦，咁买啲名表啦，其实同样嘅道理，就是如果你买呢隻表係淨係用嚟自己收藏啊，又或者係你可能 even 你话咁 Rolex 我想佢保值会升值嘛，咁但係呢升值呢个概念呢，因为并唔系一个现金流嘅概念啊，佢唔能够咧，可能每个月咁样咧持续稳定咁样为你咧带嚟呢个收入噶，咁所以咧升值呢个概念咧，其实就唔纳入去一个资产嘅概念嚟噶。相反啦，如果你话喂，我做 sales 嘅，可能我戴咗呢隻表之后咧，呢隻表可以间接令到我咧个生意提升啦，令到我嘅人脉咧更加广啦。咁如果你系用呢个角度去睇嘅话咧，而从而可以为你带来更高的收入的时候呢，那如果你在这个角度看的话呢，那这只表又有可能是你的一个资产来的。
咁所以啦，我举咗咁多例子咧，我相信大家咧而家都明白究竟乜嘢叫资产，乜嘢叫做负债，同埋同一样嘢，其实佢可以同时系一个资产，亦都同时可以系一个负债，视乎你对佢嘅用途系啲乜嘢嘅啫。咁第三个概念咧，就系唔系净止喺你自己嘅角度出发啦。你可以咧睇埋人哋嘅角度咧去分析同一件物件究竟佢系一个资产定还是咧系一个负债噶。咁例如咧就系同一样嘢，佢对你嚟讲咧可能系一个负债，但系佢对其他人嚟讲咧可以系一个资产嚟噶。咁又例如系买楼为例啦，咁如果你买自住楼，对你嚟讲咪一个负债咯，系咪？因为你住喺入边唔可以为你带嚟现金流噶嘛。咁但系对于个发展商嚟讲咧，这个楼是他的一个产品，是他的一门生意来的嘛。那所以这个楼对个发展商来讲，他就是一个资产咯，因为可以为他带来金钱，是令他的口袋有多了钱的嘛。那所以呢，除了由自己的角度出发之外呢，其实同一件物件呢，在不同人的角度呢，其实都可以同时是一个负债，又或者是一个资产的。咁所以啦，讲完一大轮例子之后呢，最后嘅结论就係、是、如果我哋想达到财务自由提早退休呢，我哋要做嘅嘢就係要增加我哋自己嘅资产。你想象一下，当你每个月都有一个稳定嘅金额嘅现金流嘅收入嘅时候，咁你咪达成财务自由囉。就算你未达成财务自由啊，至少你都可以达成我哋叫做财务独立啊。就系、是、当有一日 touch wood， 如果你唔可以工作，即使你未有100万美金啦，未达成财务自由啦，咁但系至少啊，你每个月都有稳定嘅现金流嘅收入去维持你嘅生活先啦。咁呢个我哋就为之财务独立。咁所以啦 ，FIRE 族嘅大家，我哋嘅终极目标咧，当然就系达至财务自由，提早退休啦。咁但系达到呢个终极目标之前咧，我哋嘅一个咧喺中段嘅一个目标咧，就系达到财务独立啊。咁下一步就係、是、咁究竟點樣可以去 build up 你自己嘅資產呢？點樣可以增加你自己嘅資產呢？咁當然第一啦 ,FIRE 族嚟講，第一樣當然係 build up 你自己嘅投資組合啦。另外就係、是、如果你未有能力去買樓去收租嘅時候呢，其實我成日都所講嘅自媒體創業就係、是、其中一個呢可以 build up 你自己嘅資產，為你創造呢一啲正向嘅現金流嘅收入嘅其中一個低成本嘅方法啦。咁你想象一下咧，就系而家俾我喺网络上面 create 嘅全部嘅 content 啦，嘅内容啦，其实对于我嚟讲咧，都系一个资产嚟噶。因为当我建立咗一次之后咧，其实呢一样嘢，譬如呢个 video 啦，又或者呢个 podcast 啦，系会永远流传喺个网络世界上啦。而呢一样嘢，你哋嘅观看系会持续为我带嚟呢个广告嘅收入啦。咁所以啊，我喺网络上面创造嘅任何嘅内容咧，对我嚟讲，都是一个长远的资产来的。而这件事呢，也都是我很鼓励大家去做啦。咁好似我之前所讲啦，嚟緊我就会有一个免费嘅自媒体创业嘅课程，去帮大家呢去起步，去揀一个呢属于你自己嘅创业嘅主题。而根据呢个步骤，呢个系统呢去揀选嘅创业主题呢，其中可以达到大家一个最关心嘅重点呢，就系呢个创业嘅主题就系 suppose 系可以变现到为你带嚟持续嘅现金流收入嘅一个主题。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嘅话呢，就继续留意我最新嘅 update 啦，就係迟啲呢我就会畀条 link 大家去上呢个课程㗎啦。咁以我而言啦，如果你话真係 FIRE 族应该买楼定係租楼呢，如果你问我嘅话呢，我会觉得当有一日如果你手头上嘅资金係足够去畀你想买嗰层楼嘅首期嘅话呢，当你有一日去到呢个 level， 我会建议你由嗰一个时间点开始再等多5年，
你儲多五年的錢先去真真正正去買你自己想買的自住的那層樓。这个呢就是即好 in general 的一个概念啦。因为背后的原理呢就是如果我哋手头上有咁多钱，但是我哋呢就一炮过将我哋手头上所有嘅资金呢去买咗楼嘅时候呢，咁变相呢你就会冇晒成笔嘅资金呢去喺呢个投资市场上面呢去帮你钱滚钱去达成呢个复利嘅效果㗎。咁如果大家想再知道多啲 details 嘅话呢，你可以听返呢我之前一条片，就係讲一个香港打工仔达成财务自由嘅故事。咁、那个故事呢其实我就已经讲晒成个过程，就係、是、一个香港打工仔当你做 FIRE 你想达成财务自由嘅时候，当中你会遇到嘅难题，又或者当中你会遇到嘅 struggle 系啲乜嘢。而当中你要做啲咩决定，你要做啲乜嘢正確嘅决策，係可以帮助你加速去达成财务自由呢，又或者係至少唔会令到你嘅财务自由之旅呢再 extend 啊，又或者再延长啦。咁所以大家有兴趣可以听返嗰条片。嗰段嘅 podcast 呢我觉得係真係差唔多列晒成个 FIRE journey 你会遇到嘅问题㗎啦。咁所以嗰条片好值得大家一听再听。就是一个香港打工仔达成财务自由之旅的故事了。好，今天讲到这里又是了。如果大家觉得我的 podcast 对大家是有帮助的话呢，好希望好希望大家可以在 podcast 那里留个五星评分给我。如果你是听 YouTube 的话呢，都可以将我的 podcast share 给更多有兴趣的人去收听啦，帮助我获得更高的排名，从而可以带到更多的推动力给我，为大家提供更多有用的财务资讯。我是啤啤，下次再谈，拜拜。